終於講換香港仔啦，講下換香港人先，係啦，睇住。嗱，你點樣去換呢個妹仔咧？其實你撳個妹仔裏邊咧有個豆包嘅形象可以換嘅，係啦。咁你換嘅時候咧，第一嘢，佢而家係咪一個叫咩温柔兔子啊？咁你撳入去變姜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揾到有好多把聲嘅。咁我其中咧，我就揾咗一把聲叫做東莞華仔。廣東話仔，佢就係講香港話嘅。你試下睇下粵語詞性，你試下。我上喺邊度揾啊？講多次。我不如問下你啦。邊個翻嚟啊？我唔知佢之後嘅。撳個妹仔啊！係咯，唔係唔知喎。頭先要搞幾多嘢先？现在有一杯咖啡和2小时的现在有一杯咖啡和2小时的线下时间。好多人出咗佢哋。女生男生邊度啊？靚女甜點喎，你嗰個係啊？去咗邊度啊？我同又係依粒喎。即係未加喺個網上有係啦。你講前景啊？咪就係選擇前景。當然你咪話去佢北京大陸，講廣東嘅。點解揾唔到廣東話仔㗎？當然廣州得喎。呢個咪咩電話？佢有冇靚嘅 Samsung？佢 Apple 嚟㗎。Apple 嚟㗎。阿 Sir， 呢個有冇關嘅？一路都廣東嘅。大灣區大叔嚟嘅啫。豆包。冇廣東嘅。個頂嗰度啊，個頂嗰度。入咗呢度，睇下先，豆包形象升級。係咯，咪呢個咯。豆包形象。都係分享機會入咗埋啦。唔係你喺呢度講啊嘛。豆包形象。豆包形象。個公仔。有次下面冇啊，喺下面睇到，係啦，係虛擬就變跟，係啦，你想跟咩頭咩？變咗男仔，又女仔。即係咪温柔小子？磁性喎，語喎，跟住就玩嚟，變咗豆花兩個。阿 Sir 係咪呢個就呢個完成？撳佢跟住完成。撳咗呢個啱㗎。唔知啊。你撳呢度揀下啲人啊嘛。係啦。OK 啊。如果冇廣東話咧，可唔可以創作㗎？唔建議自己做一個先，就係太嘥時間啦。直接用佢嗰個乜嘢得唔得？即係喺呢度揾人啊！直接用佢嗰個。即係喺呢度揾嗰係啊係，喺線嗰度好似唔係嘅，唔係嗰啲。咩啊？知啊，你話講靚仔樣啫喎。係。咩嚟㗎？呢啲啊！呢啲咪就係嗰啲唔同嘅音咯嗱，有嗱你揀咗方言先啦，揀完方言之後咧就你可以揀呢個廣東話仔啦，你又可以揀呢個仲有啲乜嘢啊？廣州嘅德歌啦。點樣係咪即係攞佢個樣啊？唔係攞個樣，攞佢把聲。我攞佢把聲啊！點解講灣區大叔有㗎。係咩？語音。攞佢把聲啊！語音方面，佢咩灣區大叔喎，北京大姐。好犀啊！
廣東話仔，草煙巴閉喎。唔係啊，你聽咁係國語嚟㗎。我攞個加落去。哎呦，你係咯，你係男仔嘅啫，加咗應該係。靚仔食乜嘢？係啦係啦。我唔係逐個㗎。好靚喎把聲啊！冇出聲啊佢。好靚喎把聲啊 ！OK 得。邊把聲好聽我話？翻屋企慢慢揀好唔好？翻屋企慢慢揀。OK，我繼續講書先。講書先，繼續講書先。OK 好。係啦。即係呢度揀聲嘅目。咁即係話頭先傾偈嗰啲，如果你想用唔同嘅話嘅時候，你喺呢度揀完，再入翻去頭先傾電話嗰度，佢就會講翻嗰個你揀嗰個方言啦。OK。係咪有個圓圈有個加嗰度揀嘅？建立機械人嗰度。跟住語音嗰度，語音跟住推薦咁樣。呢度係啦，呢度就係呢度。咁呢個頭係公仔頭嚟啫，唔關事嘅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咪完成咯喎。完成㗎啦，你撳完成啊，撳完成或者使用啦。我就叫使用嘅，有啲同學叫完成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有啲係三星機，有啲係 Apple 機啊，所以係好難統一嘅。係啊 ，OK， 好，繼續。我説説係嘛？説説。好暈啊！好暈係嘛？好得。好啦，嗱，跟住我哋再講下後邊嗰啲功能先，好唔好？好啦，第一。係答疑點玩咧？講下點樣係啦，講下點樣做功課先，幫手做功課先。嗱，第一樣嘢，其實咧就係而家嚟講咧係唔使你自己去睇啲功課㗎。點樣講咧？嗱，第一樣嘢，嗱，通常而家啲教科書咪好中意後邊咧有啲答案紙嘅，答案紙通常俾老師收咗㗎嘛，咁你唔知㗎嘛，咁你做家長你梗係好想知道個即係個啱嘅答案係點啦。咁其實咧你可以咧。就用呢個答題拍題答疑咧，就係去影個家課，即係影嗰個功課。如果佢功課係冇嘢嘅，你影佢，佢就會喺嗰個呢個版面度咧就顯示晒啲答案俾你聽。如果係佢已經做咗咧，你影佢到時講批改咧，佢就會話俾你聽呢個嘢啱定係唔啱嘅。試下嚟，好嘛？係咪試下？我哋試下，我睇下有冇啲相片俾大家試下先，睇先啊！試下呢個啊，嗱，我就開呢個俾大家睇下，我睇下大家開做唔做到個效果啊？係啦，譬如係點樣咧？嗱，譬如好似呢個畫面咁樣，我係咪有八題嘅英文啊？咁然後係咪要配落啲符號度啊？咁如果佢呢個小朋友佢未寫嘅，你影咗佢，佢就會話俾你聽，唔係話俾佢聽，話俾你聽，究竟啲答案係邊個？即係譬如話 B， 呢個係 B， 呢個係 C 咁樣講咯。咁調翻轉，如果呢個小朋友已經答咗啦，你想知道個小朋友啱唔啱，你就影佢，跟住你叫佢批改，佢就話俾你聽佢啱唔啱，係咪啊？影個題目。而家仲唔試下？我都發咗出嚟咧，你仲唔試下？你咪試下。啊！呢幅相係我嘅，你揾唔到嘅。你而家嗱，我而家講下點樣批改先。手機邊度揾啊？嗱，睇住咯喎。首先咧，有冇留意到咧嗰個批改咧係喺下邊啊？呢度係有個叫嗱。去翻呢個正常嘅畫面嘅時候咧，有冇留意有冇叫作業批改啊？作業批改。點樣入去呢度啊？呢個正常畫面嚟喎，點入去？嗱，我埋嚟幫你先。係啦，就係豆包嘅正常畫面啫。好啦，我埋嚟睇下你哋啦。呢個係咪正常畫面啊？呢個唔係正常畫面，呢個傾偈畫面。係，咁正常。正常畫面就係嗰個有字嗰個畫面，我埋翻睇先。但係變咗豆包咁樣。